各位標迷，你哋好啊！又係我 number 7 watch 豬仔，係咪冇聽豬仔把聲一段時間呢？就係一日咁大把啦。今日早上我成日都冇出片啊！豬仔因為其實豬仔唔係放假，豬仔係要幫太太公司處理佢一啲事情，咁所以呢，我就變咗我由今日就要放低我自己份工作，幫佢處理佢公司啲業務。咁好啦。咁豬仔今日翻嚟啦，因為呢夜晚點解我都要翻到公司呢？出2條片俾大家，就係呢：哇有啲好靚嘅款，晏晝同事話幫我聽到咗，忍唔住翻嚟經過拍一拍條片俾大家，睇下大家有冇興趣，有冇緣分睇得到啦。因為好多標迷知道我今日呢放假呢，佢可能就未必會睇我嘅片，咁睇下邊個有機會睇得到攞到呢隻咁靚嘅手錶。好靚啊！一個金色，前嗰幾日咧，我出咗隻金色嘅Seiko 5嘅，咁嗰個 bezel 咧，好似一個 Breitling 嗰個牌子嘅手錶咁樣嘅。咁今日咧就介紹呢一隻都好靚啊，都係金圈金殼金面嘅金色 index 金色 dial 嘅Seiko 5係啊，咁呢個精工五仔嘅盾牌好靚啊！個顏色都係一個金色。咁出面咧金色嘅錶咧，其實真係唔多嘅 New Stock 全新嘅錶真係唔多嘅，因為好多錶鋪都係如果譬如鴨寮街都係二手啦，係啦。咁全新嘅佔少數真係金色嘅，間金有機會揾到，全金嘅真係好少。咁好啦，介紹呢一隻咧就俾大家睇下個夜光先，時分針同埋刻度後面咧嘅點點咧都係有夜光㗎嚇。係啊，咁你有冇留意個夜光咧？12369咧嗰粒係大粒啲嘅，嗰粒夜光闊啲嘅。咁而其他咧就係一點仔嘅啫。咁個夜光但係都 OK 㗎，都睇得到，都光嘅。而家你見到我框住佢都光嘅。咁好啦，我哋再睇下12點位置先啊。10點位置咧就有 Seiko 嘅logo 啦，跟住有個五仔盾牌啦，都係做咗凸字嘅字釘凸起嘅個字釘咁好靚啊！咁其實真係舊裝嘅五仔精工，琴日同個標迷夜晚傾偈啦，佢都話舊裝嘅精工咧，真係做得嗰個細節位咧，細節度係比較豐富一啲嘅。咁好啦，我再睇下嗰啲刻度先，個刻度咧都係做咗一個字釘嘅凸字字釘，都有咗一啲打磨嘅，你見到佢做一啲拋光打磨。好啦，跟住咧6點位置，大家有冇留意到 Water 50M Reset？Automatic 21個 Jerry's 嗱，好多時舊裝精工咧都係做咗生活防水嘅，冇寫明幾多米嘅。咁呢度寫咗50嘅，咁當然50都唔係好多，但係咧即係都係一個特色嘅位置咧。因為好多時都係就咁寫 Water Reset，話就冇寫到50M嘅嚇。咁嗰啲都係生活防水洗手啦嚇。咁呢個就寫咗50M嘅。好啦，3點位置咧就白盤黑字嘅星期日曆槍啦。咁咧都係啦，琴日咧同個標迷傾偈咧就講到話佢影隻新五仔俾我睇咧，就係咧嗰個星期日曆槍咧都係冇個金屬邊框嘅，就咁喺個字面開個窿。咁而呢啲咧舊裝嘅精工咧就好多時都有呢個金屬邊框光身嘅做法，襯翻個刻度同啲指針。咁咧亦都係凹咗落去一層嘅，佢唔係就咁喺個字面嗰度開個窿，喺個標盤度開個窿嘅。咁呢啲細節位咧，同埋攞咗圓角嘅，咁都係令到嗰個手錶咧個玩味增加咗，同埋好豐富嘅個感覺。呢啲細節做工，而個價錢又唔貴喎。咁呢個就係我中意揾精工五仔盾牌去介紹俾大家嘅原因之一。好啦，跟住大家再留意下個 index 啦，個 dial 啦，佢都係做咗一個金色嘅。咁呢個錶盤咧就係做咗一個金色嘅太陽放射性紋啦。咁喺光嘅唔同折射下咧，呈現嗰個金色都會唔同啦。好啦，再嚟睇下嗰個錶帶先，錶殼先嚇。錶殼咧就做咗光身嘅不鏽鋼光身嘅錶殼啦拋光處理嘅。咁其實呢隻款咧之前豬仔都介紹過其他顏色嘅，介紹過銀色俾大家睇嘅。咁銀色咧呢個我記得好似就係做咗拉絲嘅呢個位，咁而呢個金色咧就做咗光身嘅拋光處理啦。咁上面有一啲數目字啦咁都幾靚㗎，金色配黑色嘅字。咁另外咧一個錶殼位置錶殼咧都係做咗一個光身嘅處理耳冚呢個位就做咗拉絲嘅，旁邊咧做咗拋光嘅處理。咁呢個咧好特別喎呢個咧都留咗每邊2個窿仔咧俾你自行換錶帶嘅，可以方便咁大家可以留意下。咁而呢個錶冠位置咧就擺咗喺4點位嘅錶冠位置
係啦。咁跟住試一試嗰個手錶先，你等我一陣啊，係啦，大家可以試試手錶。好啦，呢個咧係一個 7S 嘅機芯啦，咁我哋試一試先。剔起個錶冠之後咧，冇停秒功能嘅，咁向上轉動咧就係順時針方向校時間，咁都好緊緻啊，非常之好嘅手感。通常豬仔校到6、7點啦，呢啲就穩陣嘅時間，唔會損壞個機芯。而家咁樣睇咧，個錶針都幾靚，尖形嘅，即係劍尖形咧，就成隻錶咧優雅啲嘅個感覺係。好啊，半粒咧就向下轉動咧，就校星期嘅；校英文就跳英文啦，校西班牙文就跳西班牙文啦，係啦。咁呢個咧就你大家睇下啦。咁啊呢個星期六咧就轉咗粉藍色嘅，星期日就轉咗紅色嘅，係啦。咁其他就白盤黑字咁啦。向上轉動咧就校日曆，都係嗒嗒聲啊，一格一格跳，非常有手感啊，好正啊個感覺，好好手感嘅隻錶。好啦，咁啊校完晒之後撳翻入去啦，佢做咗一個拉推罐嘅啫，冇做到一個螺旋式鎖錶冠嘅。咁雖然佢擺咗喺4點位置嘅一個錶冠，咁啊一嚟又唔硬手啦，二嚟咧佢唔係藏咗落去嘅，咁所以咧即係校呢個星期日曆同時間咧都非常容易嘅，唔會話好似之前藏咗落去嗰啲個錶冠咁會比較難校啦。咁都係一個優點嚟嘅。咁好啦，我哋睇下個錶帶先，我睇下開唔開到個膠先。個錶帶方面咧就係一個不鏽鋼嘅錶帶啊，金色嘅都係做咗。咁呢個咧就好得意喎嚇，兩旁咧做咗拉絲嘅，中間做咗光身嘅，咁襯翻個錶圈啦，係啦，同埋啲刻度，咁都幾好啊個設計，同埋幾厚身嘅條錶帶都，雖然佢係鋼片帶啫，但係都好厚身，好挺身嘅。好啦，咁啊睇埋個錶扣先，個錶扣又係咪豬仔中意嗰隻先啊？睇下，係啦，冇錯啦。咁上面咧都有一個拉絲嘅花紋啦，寫住 Seiko 啦，一個5仔盾牌啦，都係做咗凹凸嘅感覺嘅摸落去。咁好啦，打開個橋咧就做咗銀色嘅薄橋嚇，始終都係平價精工啊，冇做厚橋嘅。咁睇埋個錶底啦，個錶底咧就係一個螺旋式嵌入嘅底蓋。咁上面我哋睇下寫咗啲咩喎？7S 26C 嘅機芯話 Water Resist 5個巴嘅防水啊，21個 Gauge。咁呢個唔係花咗啊，有啲錶迷新嘅錶迷咧睇就以為個錶底花咗啊，又話 New Stock，唔係，呢度有個膠膜喺度，豬仔冇搣開嘅嚇，就唔係花咗嘅。咁上面咧有啲拉絲嘅花紋喺度啦，係啦，咁個板橋位置都係，咁都幾靚啊！一個螺旋式嵌入嘅底蓋。咁好啦，再嚟睇一睇個正面先啊。咁啊呢隻錶徑咧幾大咧？就其實個錶徑咧就係38.5mm 嘅，38.5mm。我度一度穩陣啲啊，因為好多時咧嗰個 spec 咧都錯，我發覺。好啦，咁啊用錶迷送俾我嘅電子膠嘅卡尺先，係啦，咁我唔計個錶冠咧就36.5個 mm 嘅，唔計個錶冠，咁計埋嗰個錶冠咧就我頭先度過呢個其實38係啦，38.7 mm 嘅，如果計埋個錶冠就唔計錶冠就36.5，咁而個厚度咧就11.6係啦，11.6個 mm 嘅厚度。咁好啦，呢個咧就都幾靚啊，真係嗱，而家咁樣睇到好靚仔，非常之靚仔。好啦，試下戴俾大家睇先，睇下咩感覺戴上去。咁啊，上次咧如果揀唔到金色嘅咧，即係上一隻金色嘅全金嘅手錶咧，咁今次咧就一定唔好錯過呢一隻嘅豬仔推介啦。咁今次呢一隻豬仔推介咧，精工5仔全金色嘅手錶咧係幾多錢咧？1368蚊嚇，1368。咁啊，比上次嗰隻平少少嘅，因為呢個咧就冇咗嗰個轉動嘅 bezel 啦嚇，冇咁複雜嘅隻錶就。咁呢個淨係做咗個光身嘅不鏽鋼啦，係啦，個錶殼就冇做到呢個轉動嘅 bezel 圈。好啦，咁啊再嚟睇一睇個成隻錶嗰個做工啦，真係幾靚啊！呢隻就比上次嗰隻細1mm 多啲，其實就唔係好即係唔係好覺嘅嚇，1mm多啲。咁戴上咗豬仔14.8cm 嘅手腕啊，係啦。咁好啦，中意豬仔呢個推介嘅錶迷咧就唔好錯過啦。咁啊記得俾個 like 豬仔啦，豬仔今日雖然就朝頭早大部分時間都唔喺公司啦，係啦。咁啊有啲錶迷嚟
都支持咗豬仔嘅。首先多謝你哋啦。咁啊，豬仔今朝打俾豬仔嘅標迷咧，就可能冇睇到我 post 啊。今日咧我就冇聽唔到你電話，揾咗同事覆你哋。咁啊，豬仔回歸㗎啦嚇，有咩事可以繼續揾翻我啦，係啦。咁好啦，中意呢條片嘅標迷咧就俾個 like 豬仔，豬仔需要你哋支持嘅。如果你未訂閱我 channel 而有中意豬仔廣東話推介日本手錶嘅頻道咧，就記得撳埋鐘仔訂閱，下次再有新標出嘅時候第一時間通知你。1368蚊啊，1368係啦。咁啊，中意呢隻錶嘅就盡快揾我啦，係啦。好多謝晒。豬仔有3隻現貨嘅，3隻現貨1368蚊。好多謝你。